唔係日日都咁大風雪嘅，係今日同埋聽日都有雪。做緊咩？咁啊，後日打後就真係識做啊！後日打後就做唔緊要，好似今日聽日要睇天氣報告，就今日聽日，跟住應該。喂，凍唔凍啊？凍唔凍啊？喂，影緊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凍唔凍啊？凍唔凍啊？凍，好熱啊！你咧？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冇啊，影 video 啫嘛。影我啊！大家都好狼狽啊。係咯，又哇，頭濕晒喎。係咩？咁似一樣動物嘅。咩動物啊？我唔知你。啱啦。佢樽水喺度嘛。落緊雪啊！影下先。哇，咁樣影到㗎？你影啲雪花用近鏡好怪啦。點樣影近㗎？近啲影到。打下招呼啊喂，呢邊打下招呼。唔係啊，呢個 video 嚟㗎。普通同事短少少嚇，哦係喐，仲有冇啲短啲㗎？有，就睇清楚個發音嚇。咁呢個咧就見到上司唔講得，見到自己嘅同事啊、下屬啊嚇。咁我哋講佢叫 boss，唔係 boss，又唔係 boss，唔係 boss，個杯係送俾你，送俾你，因為佢好強調一樣嘢，我哋個餐廳個玻璃杯咧。同人哋嘅餐廳咧係唔同嘅，獨一無二。咁好多人都特登係慕名而去飲杯咖啡，特登攞隻玻璃杯走嚇。咁呢個我哋去到小樽嘅時間咧，再介紹咁多位嚇。咁我哋今日咧會去到我哋行程上都最遠嘅地方。以前都有雞肉嘅，不過而家好似近年公司都即係又話禽流感啊，咁盡量都唔敢安排啲雞肉啊咁樣啊。咁北海道咧，其實咧就係3文雞，即係個比例嘅咁樣。神戶牛嗰啲就更加貴啦，係咪先嚇？咁我哋嘅蛋燒嗰日會有啲咩特別可以介紹到俾大家咧？因為有時有啲咩好嘢食咧，一定要預先話咗俾大家聽先。因為點解去到咧有時就譬如話去到唔係話我即刻order去打黃子王嗰啲，基本上一定係神戶牛嘅嚇。咁你去日本餐廳坐低，可能 order 一盒神戶牛，講緊係800幾蚊，即係可能食到100個 kg。我最近睇一週刊嗰啲，一週刊好多副刊介紹澳門有一間叫做飛魚嘅，話咩菜南美食當嗰度咁著緊嘅地方啦嚇。咁A5個分別咧就話 A4咧就係肉多過我亦都晏少少去同餐廳確認啊，做唔做得到嚇？如果做得到嘅，我晏晝嘅時間做。手猛腳猛啊！生猛喎，咩生猛？好生猛啫，但係你揸得咁慢仲生猛。製造雪景係咪？陳小姐，凍唔凍啊？凍唔凍啊？唔凍好玩啊！係。你凍咗啊？凍啊！雪條啤，鼻嘴甩埋。
揮手，揮手。邊位啊？哇，好硬喎呢啲啊！冰嚟㗎。冇電。呢度邊度啊？呢度就係我唔記得咗先。東野湖。洞爺湖係啦，呢度就係洞爺湖。後邊咧？後邊就或者係有啲火山啦，係咪湖嚟㗎？呢個係一個湖嘅，有4個湖嚟嘅，有4個湖，4個火山啊，唔係4個島喺個湖嘅中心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好靚嘅洞爺湖。我哋嘅酒店房咧就係對正呢個咁靚嘅洞爺湖，同埋對面係有啲火山嘅山。美高梅，美高梅。跟住動作發展啦，你哋北企就係發誓。哇！哎呀，影埋添。差唔啲嘅，我呢個台。我嗰個影多啲嘅，我係咪先？唔係啊，佢話 cut 多啲，有多啲嘢 cut 我。打呢嘅腳印啊！去揾北極熊。喺邊度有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幅船嚟整小下嘅喎。哎呀，停咗風啊！我企嗰度同我唔鬼。做咩啊？喂熊啊？你知屙到屙白白屙到你睇下。咩話？你睇下邊幾多白白，咁核突嘅。叫咗佢先啊嘛，老豆。哇！呢隻冇得食啊！好咧。有冇紅㗎？吓？你咪咯。咦，請你喎！哇嗰隻，中間嗰隻。中間呢隻，好。係啊。接住啊！唉。唔係細啲都冇得食。咩乖喎？好啊，你俾細啦，俾細啦。啊，靚啲呢個，啊，有營養啊呢個。食一啖先喎。咬啖先啦。哇，好臭啊！但係。嚟，俾你啲嘅。咬啖咬呢個啦，唔好咬呢個。我都話。核突啊！嗱咩唔好食啦，係咯，唔好食啦，污糟啊！品質唔好㗎呢啲。品質唔好。喂，好香。唔好食啊！唔好食真係唔好食啊！邊個打㗎？